鑊，仲有3個字啊！有個字啊，唔識大。第7個字。Andy 估下 Andy。笑下佢都好啊。救火！我哋消防員射水。旗啊！大鑊！大鑊周旗。大鑊揮旗。咁除啲咩旗啊？起旗。乜旗啊？我們的大鑊乜旗？扯旗最知唔知？士旗。咩旗啊？天旗。咁懶旌旗。唔好周旗，唔好攞出嚟啊！你個的士攞出嚟，大佬，唔好再㗎。唔好再攞啲旗出嚟。下旗。女旗。咁懶啊！好嘢啊，你老婆。有冇啲大鑊書旗？都唔係啊。圍旗。唔係花旗。唔係士旗啊。我們啲大鑊士旗。此旗。咩旗啊？死旗。頂你個肺！快啊，大佬啊！好嘢好嘢，阿 John 嘅弱點。喂，次音捉旗。木。咩啊？有啲成畫個嘢都畫翻畫咩意思咧？燈旗。你點搞啊？海旗。腳旗。停。木。風。愛旗。拱。高峰旗。冇夠啊！歌旗。歌旗。頂。春藥歌旗。我本食太升旗。係。唔知點講添。咁啊係啊，好難啊。喂，唔係之後頂人嚟㗎，之後呢字咩？唔係。喂，之後呢字，之後呢字。我唔知冇其他字。我們的大鑊。輸咗啦。爭一個字喎，阿 John 你努力爭一個字，我俾你做。我有冇哇，幾衰有書睇佢真係。喂，講咩旗啊？睇下講咩旗啊？嗱，如果我哋做到，你哋估到。